加油加油！所有錯都得到寬待，應該會被喚醒分享。不想再回头的冲动，让陪我不再太走动，永远拥有。OK， 咁好啦，而家到我啦。咁呢首歌叫《世界小姐》，希望大家可以感受下音樂中嘅氣氛啦，都開心嘅。我唔中意影相啊！而家我哋個目標先係俾人影，影你啊！冇啦。